神到，財神到，空手快2步，點解財神仲未到？財神到，財神，師傅。運財仙子嚟咗嘅你，係啊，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利是到來。你知唔知你而家喺天界好紅啊？喺人間個個歌頌緊你啊！佢話每一個人咧俾利是你咧，你會有100萬倍嘅回報俾翻我哋啊！係啊，所以師傅，真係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啊！如果有啲觀眾啊見到佢啊，記住俾利是佢啊，有隻數嘅。冇錯，咁盲咗你啦，我揾第2個財神啦。財神到，財神到，財神到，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身體健康，新年快樂啊！點解今日會喺呢度出現啊？哦，因為咧今日新年啊嘛，所以我特登揾 Aaron 你拜個年先啊嘛。哦，平時都係喺 location 度等嘅啫，今日專登過到嚟，我都知你想點㗎啦。咁揾多啲啊！好啦，見你咁好口啊！新年快樂！嗱，都話賣口瓜係有用㗎啦，不過今日主要都係嚟接你去 location 咁啦。今日新正頭，唔知收唔收？真係好快啲行啊！利是都鬥咗啦。新正頭，我哋行大運去到元朗新田和新圍嘅加州豪苑報告，呢度有400幾棟獨立屋，自成一角，環境清幽。究竟邊個咁有興致搬嚟呢度，又咁叻搵我哋佈局呢？就係 Coffee 林千羽啦。Coffee 早幾年開始喺網絡上發展自己嘅事業，成功由藝人變成圈中知名嘅瑜伽導師。2020年佢仲成為第2個以粵語為主要語言，突破100萬嘅香港個人 YouTube 頻道。事業咁成功，梗係要開始考慮住大屋啦。Coffee，恭喜發財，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祝你今年咧就賺多過舊年10倍。哇，咁識講嘢，一定要利是。你啊20倍啦，今日咧揾你嚟拜年，你又帶我哋嚟睇下呢一間靚屋係咪你啱你嘅風水屋？因為其實我自己想要空間咁大啲啦，同埋呢度可以樓下泊車好方便。係。我自己又成日都鬧屋企，我希望揾個大啲空間咁好啲嘅。係啊，如果你話講住開 apartment 咧，轉嚟住 house 咧，其實唯一一樣嘢你要適應嘅啫，行樓梯。有蚊。我以為係因為太大咁樣咧。應該呢度，如果你係想空間咁大，應該屋內同屋外都係足夠嘅。咁如果係咁，不如我 room tour 睇下，做啲功課俾楊師傅，到時睇下佢哋點佈局。Coffee，我啱啱行咗個圈啦，我知道你而家住緊嘅單位同呢度相比咧，呢度空間大好多啦。你而家如果想揀一間大咁多嘅屋，有啲咩要求咧？盡情同 Eric 講，佢就會完成到噶啦。我自己其實比較中意好簡單嘅設計咯，即係可能即係個空間感要好大，同埋盡量唔好咁金碧輝煌。我就自己最中意嘅顏色係白色咯，即係最好成間屋係即係好少嘢，跟住又白色咁樣，其實好簡單。係啦，我呢個都好正常嘅一種嘅要求嚟嘅啫。咁啊咁大間屋咧，相信咧，如果你話要揾辦法收納咧，
就唔難嘅，係啦。咁但係就喺客飯廳咧，咁除咗你話想簡潔之外，係咪完全冇嘢要 display 啊嗰啲咁㗎？啊都有，咁但係我中意嘅設計都係偏向簡約風咯，即係盡量可能個電視下邊個櫃我都係想要可能比較簡約少少嘅設計啊。咁同埋我自己反而有個要求，就係我成間屋我會想用一個智能嘅 idea。而家咧嘅家居智能系統咧就已經發展到係聲控㗎啦，咁就你仲可以直頭連個掣都唔撳㗎啦。喂，翻去喂 Siri， 喂 Siri 散酒點用？其實貴唔貴啊？做呢樣嘢？而家普及咗㗎啦，已經唔貴㗎啦。例如客廳啊，或者咩，可能好多時候都會用嚟拍嘢，咁所以我盡量都會係即係可能個空間大啲。瑜伽嘅一啲動作啊，係啊，即係就算我而家屋企咁細，我都揾到個地方可以用嚟拍瑜伽。係係，即係如果呢度嘅話，我諗我會已經用呢度做採光，跟住我就會喺呢度拍咯。係啊。呢度就我諗你周圍都拍得。因為我見到其實上面都已經有個 area 係睇電視嘅，即係可能呢度我會用嚟即係當係自己拍嘢嘅地方多啲嘅。OK。因為我其實點解我咁重視屋企咧？因為我好中意留喺屋企。OK。我係窄窄地嘅。唔係，就好窄。好窄啲。我窄到我老公叫我出街，佢話你可唔可以出下街？即係有時候我今晚同朋友出去食。去鼓勵你。本身我自己嗰度都有個露台，咁所以我自己都幾中意有露台嘅位置，因為我可以同啲朋友可能燒嘢食啊、傾下偈啊、飲下酒啊咁樣。所以係咯，我好經常係真係99.9% 喺屋企。我相信我都會用翻呢一層樓嚟做客廳。有一個咁大嘅花園咧，差唔多成1000尺嘅花園喎。我諗足夠俾你個小朋友放電啦，咁啊，嗰啲玩具可以喺出邊啦。而樓上一層咧，我都相信係主要用翻嚟做飯廳同廚房嘅，係啦嚇。咁而佢上面嗰層仲有一個客房咧，咁我覺得可以做一個 multi-function 嘅諗法咯，即係譬如做瑜伽啊。最上面嗰層咧就係主人房同埋個小朋友間房，即係格局上就唔變動，只係喺佢嗰個顏色啊、裝修上咧就調整一下。冇錯啦。既然係咁，事不宜遲，我即刻帶 Coffee 去揾師傅報風水局啦。其實呢間咧，我哋睇過啦，就做啲功課俾阿師傅嚟。Coffee 適唔適合住即係呢一種獨立屋型嘅咧？唔得，唔好講呢啲嘢住。係私心，一定要問咗我今年運程先。因為我今年犯太歲，我屬蛇啊。係啊，咁但係我係咪真係唔好啊？唔係啊 ，OK 啊，真係最好。你諗住就咁敷衍我？都唔係敷衍啊，幾好啊。真心教師傅係啊。今年第一繼續好忙咯，未到工作。跟住犯太歲咧，嗰係住家事煩咯。家事煩嘅話咧，啱啱你煩緊嗰個叫兒女星咯。跟住你嗰個兒女星咧，嗰個字咧就合入咗夫妻宮咯。咁係有機會懷孕嘅本身。我交生仔嗰啲，咁搬到啊，搬到你生仔啦，我呢度我擺過一個旺丁陣包你就得生，買定租好啊？租買都得，冇所謂嘅。OK，租買都得。我本身仲諗住我今年犯太歲咧要破財，所以我係咁睇樓，即係咁睇屋，即係諗住破啲消費咗，跟住就會行好運咁樣。係咪呢個啱？租啦，唔使買住啦。租都係消費嚟嘅，都係破財，都要俾錢㗎。你又唔憂嘅，你大運繼續行緊，大運大批嘢做唔使擔心。冇人知啦。我諗香港嘅女仔冇一個女仔冇跟過 Coffee 嘅，冇錯，真係啊，冇錯。點解？唔係連男仔都會跟。係啊，真係啊，真係。真係㗎，真係㗎。哇！點解你做到嘅？點解我已經爆曬汗喎，冇氣喎。師傅你咁講，今年要勤力啲拍片先得。我上年懶咗少少。係啊，片啱啊，真係懶咗。哦，師傅又但我懶啲又唔係好事咩？你話我咁勤力，你話我操勞到66歲喎，咁我懶一陣唔得咩？咁都唔可以咩？你行運行到66歲，跟住好多嘢個天就要俾你做，跟住你就覺得好有使命感。啊！你叫我做唔通唔做，我做埋佢啦，就係咁樣啦。即係命嚟喎，即係佢冇得唔佢個性格嘅。係啊，你聽佢講就知道停唔到啊！一定要知道，一定要處理好。呢條辛苦命可唔可以改一改佢變成舒服命？唔會啊！咁絕2個字唔會㗎，唔會。繼續辛苦落去啦，你幾時舒服過？冇。其實睇着佢真係好着數。聽咗
佢做咩？喂，佢隻你好隻手啦，因為佢個八字係財官印啊，全部都係吉星嚟嘅，好正㗎。你知唔知啊？啲人話我老公啊買六合彩啊，中咗六合彩，你就係個六合彩啊！梗係啦，幾好啊，財官印。係啊，你睇下佢所有諗住屋企，諗住工作，諗住小朋友，諗住點樣？係啊。點解我好少諗自己？咁咪中壞晒人咯。唔好你自己攞嚟㗎嘛。係啊，頭先話有得因為你一棵大樹嚟嘅，一棵大樹係會發生啲咩事咧？大樹就向上發展啦，佢唔會俾自己停咯，不停向上咯。嗰一棵大樹咧，最重要係多好多咩嘢？啲樹丫叉咯，叉咗出嚟咯，所以自己有咩嘢都要理。呢啲我就要理啲，嗰啲又理啲咁樣咯。但係又俾佢理到喎，佢又理到喎。佢理到啊，佢又理到，跟住之後點解我咁辛苦嘅？係啊，你停唔到落嚟㗎。你停唔到啦，咁啊繼續嚟啦。停唔到咪會阻住 Coffee 生仔咯。師傅，風水有冇得幫佢啊？因為佢門口向南，南係你嘅八字嘅生仔星。哦，就喺門口度啊！係咯，因為呢個八字咧，呢個五字就係佢個火，佢屬木係傷官食神，就係佢生死星。跟住個八係佢嘅財星，係傷官食神係代表名氣，名氣而帶財嘅。火呢個午火，一個丁火係代表電視機關而有錢嘅，咁都得嘅。好好喎！咁你大運都繼續行緊大運，都唔使驚嘅。係咪啊？你搬到邊度都得嘅。即係總之我揀得啱嘅，就係好啦。咁師傅，如果係咁，唔使啲三集得啦，點搞啊？而家就 OK 啊，唔得㗎。佢唯一瞓緊係是非星啫嘛。哦，喂，但係其實有人講過，有是非其實某程度上係好事，因為有人知唔知人緣係咪啊？定係叫人緣啊？呢個睇翻你做邊一行咯。因為有陣時是非代表壓力升咗嘛。係。如果你個人受壓唔得嘅話，咪變咗情緒病咯。你放心啦，我咁多年嚟我都係抗壓嘅強者。你一棵大樹嘅，你好勁嘅，唔使擔心。你財官印㗎。我哋都好似冇擔心過。跟住之後咧，因為你瞓緊嗰個是非星係三地星，三地星係代表是非啦，代表大動作。咁咪唔好瞓嗰度咯。唔可以冇所謂㗎，大動作你做嗰個你嗰個工作都係大動作㗎嘛，冇所謂。嗰啲瑜伽動作做大啲。係啊，都唔使。如果動作就係慢慢拉筋啊，動作都係。其實佢一定要拉筋嘅，佢八字有兩個筋。金木交戰咧係嗰啲支架容易有事嘅，佢唔拉筋嘅話就支架有事。其實最好，但係除咗你做瑜伽嘅話，其實係做水上嘅運動咯，水上嘅瑜伽更加啱你。我想內幕爆一樣嘢。咩啊？話說以前咧有個男仔追我，咁咧佢係一個好有錢嘅富二代嚟嘅。咁咧唔係嗰個，唔係新聞嗰個，唔係嗰個。你為咗呢個節目爆咁多嘢出嚟，係我值唔值得啊？係啊。我想問，如果一間屋咁樣啦，我望個海好啲啊，定係我望個山，即係望樹嗰啲？兩樣都得喎，都係好喎。係咪啊？望水望山都係啱你。其實唔使講，佢真係咩都得啦。唔係，唔可以望亂石咯。命苦啊！唔好望亂石咯。哇！我做咗66歲啊！我唔好望。唔係，你係命辛苦，聽咗個苦字。但係佢係聽咗個辛苦。所以師傅就建議 Coffee 除咗瑜伽之外，最好再揾啲可以令佢心情平靜嘅宗教。我好唔平靜咩？點解我要平靜啊？你太多嘢要搞喎，好唔平靜啊！呢啲人要你，嗰啲人要你。係啊，我會整衰自己身體咁樣。梗係會啦，喂，有啲嘢就係你太付出、太虛耗咗出去啊。其實就係點解你要去理咁多嘢啊？因為你驚出事啊嘛。如果我唔理嘅話，如果出咗事嘅話，咪冇咯。其實有陣時你覺得會出事，其實唔會出事噶嘛。唔會㗎，係真係唔會。係㗎。你知唔知我咧生咗個仔啦？佢而家6歲啊。我離開過佢去旅行2次咋。即係唔係咁，當然有好多嗰啲例如係拍攝啊、剩啊啲會叫我去第二度，我係從來都唔會去，唔會應承。總之我離開香港嘅地方我就唔接，因為我覺得我仔冇咗唔得。但係咧，我嗰2次去完個旅行咧，我發現其實佢唔會死，佢一樣有呼吸。其實佢係一個電話都冇打過俾我。跟住咧，我係即係連咧爆咗手指，我都仲要喺醫院喊，即係覺得我今晚冇得翻去見佢。但係其實係。我諗太多咯，即係我買太多嘢係，即係責任心太重。我老公就係話我呢樣嘢。我哋請啱啱嗰一段剪落嚟，然之後俾 Coffee 每日睇10次，因為佢自己同自己講咗啦。Coffee 仲話好感恩嫁到呢個老公，因為老公每日都會提佢放鬆自己，叫佢唔好理咁多嘢，對自己好啲，所以 Coffee 同樣咩都心心念念老公先㗎。
如果我想我老公好啲，因為我哋而家係特色平台單位啊嘛，咁我應該係要住高啲，咁我老公就會好啦。第二樣要睇翻你嘅先生嘅八字咯，你先生嘅八字本身好多火嘅。其實佢住中層嘅，唔好住咁高。好多火啊！係丁火好多火嘅，暖男命嚟嘅你。我有冇旺佢啊？定我克住佢？你旺佢。冇錯啫，呢就係嗰個六合彩啦。係啊，冇旺佢，因為你本身超級旺夫嘅。哦。你結咗婚冇自己嘅。我想內幕爆一樣嘢。咩？話說以前咧有個男仔追我，咁咧佢係一個好有錢嘅富二代嚟嘅。咁咧唔係嗰個，唔係新聞嗰個，唔係嗰個，但係咧跟住咧。佢就攞咗你八字俾人睇，跟住話你克夫啦，係咪？唔係，係佢介紹咗佢爸爸俾我識。嗰陣時佢追求緊我，咁係唔知點解介紹咗佢爸爸俾我識，咁一齊食咗餐飯，即係一齊食咗見家長啦已經。跟住咧佢就唔知點樣咧，跟住佢第二次咧，佢再見我嗰個想追我嘅男仔，佢就話我爸爸好中意你，佢叫我一定要。娶到你為止，跟住我話嚇點解？係咯，佢話因為你好旺夫咁樣喎，跟住話你無論係個名啦，你個樣啦，你條命啦，全部都係旺夫。跟住我話嚇，但係佢咁樣講完我就犯賤。係咯，我真係唔想。Uncle 咁直接啦，Uncle 同個仔講。係咯，個仔好直接同我講啦。跟住我買賣嚟㗎，呢個係咩嚟㗎？即係咁，但係我冇最尾冇接受去追求咁樣啦。係啊，男士們呢個 tips 亦都係 Coffee 帶俾大家，唔好咁樣做。係啊，你為咗呢個節目爆咁多嘢出嚟，係我值唔值得啊？係啊，算啦，都結咗婚啦，都冇㗎啦，我又冇得再揀嘅，係咪先？我都會諗住跟定我老公啦。Coffee 越爆越多，大家傾到都唔記得講間屋，就等我一次過總結師傅嘅風水意見啦。色通最好用湖水藍、綠色、白色。先講地下嗰層，門口八仔財星要放水意象，中宮四仔文昌星放書台旺讀書，花園九仔星仲喺北面見水放水池旺喜慶。咁再上多層啦，呢度就係廚房、飯廳同埋其中一間細房。三仔是非星就用粉紅色物件，二仔病星好彩擲唔到路頭就唔使理啦。飯廳喜事星最好坐埋九仔星呢一邊，再上一層就係主人房，床頭要咁樣瞓，用暖色就得啦。不過廁所門就要常關，隔籬八仔財星就放夾萬錢箱。而同一層另一間房係五仔病星，如果俾阿仔瞓就要用金屬化一化佢。風水局就報完，又交翻俾 Eric 啦。加州豪苑呢個 case 咧，我同阿 Coffee 溝通過啦，咁佢就話佢不嬲由細到大都係住樓嘅，住 apartment嘅，咁就第一次想置業轉去住 house， 咁 house 同apartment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一般嘅 house 都會有個花園咁我覺得咧重點咧就應該放喺個花園嗰度，可以令到佢覺得 enjoy 到呢一個大自然嘅空間啦。除咗花園係重點，我見 Eric 幅設計圖喺客廳中間放咗個鋼琴，又會係咩玩法呢？我而家擺咗座鋼琴嗰個位置咧，嗰個位咧係樓底零舍高嘅，佢係差唔多個位咧係高到去嗰個位有成6-7米咁高。望上有個天窗，即係樓上個天花咁高嘅啦，係啦個天窗嗰部分。咁所以咧，我就好想利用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呢一間屋個焦點。咁我就擺咗嗰座白色嘅鋼琴喺度。而鋼琴側邊嗰幅度咧，原本有一隻門嘅，一隻磨砂玻璃門。有個大櫃㗎嘛，嗰度本身。係啦，個磨砂玻璃門咧，我就索性拆咗佢咧，就擴闊咗，變咗個落地大玻璃窗。咁就變咗咧，令到間屋入屋嘅時候個視覺效果咧，就會透過呢個玻璃窗咧，望到出邊呢一個圍牆。我就喺呢個圍牆度咧，就做咗一個流水牆嘅設計，有幾疊水嘅，有3疊水嘅，就係呢個流水牆咯。係啦，呢個流水牆有3疊水嘅。咁我希望咧就做咗一個效果咧，就係入到屋將個 focus point 轉咗過嚟呢邊。係啦，咁呢度又高又光又闊。係啦。但係師傅，如果 Eric 而家咁樣改動啦，嗱，我識睇少少就係佢而家係天衣位，跟住又變咗係二仔星嘅話，咁佢擺鋼琴其實有聲係咪好咧？非常好。因為金屬有聲會發病啊嘛，我就喺呢度得喎，呢個真係可以擺，又靚，可以㗎。但係如果佢打通咗，會唔會係變咗啲錢流走晒啊？但係佢嗰個係天衣位咧，呢個天衣位係儲錢位嚟嘅。咁儲錢位天衣位最好見到水，咁其實佢呢度有個水喺度，可以嘅。
除咗大廳 ，Eric 另一個大改動就係將一樓嘅細房變成多功能房，廚房同飯廳就冇乜變動。再上多層 ，Eric 將主人房對出嘅平台仔變成儲物收納位，仔仔房就安排咗喺同層嘅另一邊。而師傅就話，雖然仔仔間房窄咗病升位，不過放銅錢都化解到。只不過床頭背門，阿仔就會成日半夜走去揾媽咪，只要 Coffee 唔介意就得啦。因為咧，佢個仔仔暫時係得6歲啊，咁我就覺得好似接近住爹哋媽咪一齊住同一層咧，就會方便照顧啲嘅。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間做一個多功能房，咁亦都係一個書房啦。咁亦都係俾阿 Coffee 佢咧就做下瑜伽啦。如果做瑜伽拍嘢咧，我都覺得得喎。呢個位啱。係啊，因為三弟頭先我哋講係大動作位啊嘛，做瑜伽咪大動作位咯。跟住佢呢個係財星嚟噶嘛，咁佢喺度拍攝咪揾埋錢咯，都得嘅喎。各位觀眾，最驚喜嘅時刻又到啦 ！Coffee 要收樓啦！哇，完全唔同晒喎！好靚喎，我冇諗過可以做到咁樣喎呢個。Coffee 你覺得點啊？我好中意啊！我特別中意花園咯。Coffee 你覺得個設計啱唔啱你嘅心水咧？我覺得咧，因為本身佢間屋睇落咧係唔係好大嘅，但係你咁樣整咗之後，佢空間感大咗好多。係啊，咁其實咧個巧妙咧就係喺嗰個鋼琴側邊嗰度。佢原本咧即係有一個門嚟嘅啫，咁但係咧我就將佢擴闊咗，變一個大嘅落地玻璃。2樓咧其實個飯廳就係攞嚟做翻飯廳啦，咁但係廚房嘅位置咧我就變咗一個 semi-open kitchen 嘅，咁啊令到嗰個廚房同個飯廳嗰個連貫性咧就會強啲。係啦，咁呢一間房咧，我哋就選擇攞嚟做咗阿 Coffee 嘅瑜伽房啦，亦都係一個書房嚟嘅。咁去到3樓就係所有嘅睡房擺晒上去啦。冇錯啦。咁主人房當然喺3樓啦，咁就頂樓嗰度3樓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嗰度咧，其實我哋都係沿用翻佢嗰個位置嘅。咁因為呢間房係最大㗎嘛，始終咁攞嚟做主人房啦。咁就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小朋友間房啦。咁小朋友間房咧就我哋就個設計咧就唔係咁幼稚嗰種嘅，即係因為佢都會長大啊嘛。咁所以我估計你買咗呢間屋都起碼都10年計劃啦。咁所以咧我就將個設計咧就做咗個中童嘅設計，咁就成熟啲嘅。咁啊等佢一路大嘅時候都唔會覺得自己間房好似好幼稚咁樣。即係準備好晒俾佢啦。係啦， 6歲啦都大個仔，大個仔啦，冇啦。養你。咁等佢嘛，呢個設計就交俾阿妍妍，咁佢嗰啲費用啊，係啊，佢已經話半價啦頭先。OK，就咁啊，呢個電視機就應承咗我。OK，好啦，師傅同 Eric 已經報完最後一集嘅風水局，相信大家或多或少都會了解到風水同設計之間嘅奧妙之處。新正頭，祝大家見招拆招，報親嘅局都旺上加旺，恭喜發財！